分環節啦，咁啊0分到10分嘅，你會俾幾多分我 MC 嘅教學咧？10分嘅。喺我小學嘅時候，我已經係好想做，即係我已經同自己講，我唔要打工，因為我知我自己性格係打唔到工嘅，我只會聽啲叻嘅人講嘢嘅啫。所以我同自己講，我要做網上生意，因為我要慳成本，我唔要交租嘅。跟嗯住之後做過 sales 啦，做過餐飲啦，跟住做過好多保險有做過啦，係啊，娛樂都有做過啦。終於的起心肝讀翻個學位翻嚟啦，咁但係又戇居居喺律師樓有做過啦，咁之後去到而家咧轉咗做工程添啦，咁但係工程係我最中意嘅暫時，但係咧我最後做嘅都係想做一個生意咯，屬於自己嘅生意，都係俾屋企人影響。嗱，我唔係要一炮過一下嘅錢咯，我係要持續去增長，點樣可以自己即係我學識咗啦，返學學識咗呢樣嘢啦，之後我可以獨自去經營呢樣嘢，攞到係真係屬於我自己嘅嘢咯。我想有自己嘅生意，證明俾你睇係 OK 咯。嗯我覺得係即係如果我唔接觸咧，我覺得係我應該一世都唔會接觸到呢樣嘢咯，令到我好想推進去嘅，咁但係已經係 out of 我個 knowledge。啊，同埋就係今日最後啦，評分環節啦，咁啊0分到10分嘅，你會俾幾多分我 MC 嘅教學咧？10分嘅。